今日表主寄嚟一隻歐米茄，送過嚟做普通保養，完全唔防水，走時唔準，每日慢10幾秒，底蓋有啲刮花痕，唔防水仲入過水，由底蓋玻璃睇到有水痕，同埋啲雜質，絨毛入水，加上冇定時保養，令本身清澈嘅潤滑油變色，變咗褐色。螺絲原本係黑色，而家都氧化咗，呢啲係自動舵刮擦出嚟嘅痕。輪齒氧化變咗色，原本應該係光亮嘅。甲板邊位同自動舵有刮擦，啲痕都係刮落嚟嘅。固定面盤嗰粒螺絲損傷比較嚴重，手法幾粗魯，可能之前拆過，但機芯啲螺絲就冇明顯拆卸痕。有啲輪軸開始生鏽，指針亦因為入水而明顯氧化，啲痕可能係拆卸嘅時候整出嚟嘅。表鏡鍍膜有磨損，細條刮痕係正常嘅。表殼側面就有幾嚴重嘅刮痕，自動舵嗰塊片有刮擦痕，甲板上面有水痕，擺甲板都有啲氧化，全部都同入水有關。擒縱輪啲齒位原本嘅油已經擴散晒，又鉗診，完全冇油剩低，仲磨出咗啲金屬碎。防塵器睇落都算乾淨，但擺輪軸上下兩邊嘅軸位都已經磨平咗，發條盒入面成個都係生鏽。